歡迎返嚟金星人 NFT 研究所。呢條片咧唔係投資建議啦，係一啲 research 嘅分享之餘咧，就係 review 翻過去一啲新嘅項目啊，我介紹咗嘅新嘅項目，咁究竟佢哋上咗市即係面開售咗之後做成點咧？咁啊，我哋簡單去睇一睇啦。第一個咧就係 Wabi Sabi，就係啱啱叫做最新出㗎啦。咁一開嘅時候咧，都有去到飛不到啦，即係當然呢度最高就0.2左右啦，去到最高。咁但係未必個個都可以咁高去買啦，因為我個 whitelist 咧都係得一隻嘅啫，咁所以我就 keep 住冇買嘅。咁一路就喺而家呢啲水平嗰度上落啦，咁大概都係0.1咁上下啦。咁如果有攞到 whitelist 嘅朋友買咗咧，都係會賺少少噶啦。嗱，咁你見咧嗰個走勢咧就麻麻地嘅啫。咁而咧嗰個floor price 咧都受制於大概0.12左右啦。咁一突破到0.12咧，咁上去咧就會快好多啦。咁但係暫時咧，我覺得呢一個唔係短線可以flip 到嘅 project 嚟嘅，因為點解咧？因為睇下 Discord 咧，啱啱就喺琴日咧就更新咗一個新嘅 announcement 啦。咁當然啦，佢講 roadmap 啊、Q2 啊會點啦。咁但係最重要嗰個 selling point 咧，就係 staking 嗰度。嗱，咁首先咧，我想講佢呢個 project 咧就唔係一個靠 art 取勝嘅 project 嚟嘅。咁你見咧都唔係有特別多嘅 whales 咧去 follow 佢啦。咁多數都係一啲 KOL 去 follow 咯。咁所以 whales 入貨都唔多。咁所以我哋嗰個取態咧就係佢唔係 art 主導，亦都冇勁人去撐咧。咁咪就係功能上。咁佢之前講個功能咧就係會有 staking 啦、派幣啦。個幣咧就係可以愛嚟bid一啲新嘅 whitelist 項目。OK，例如好似之前中東佬或者吸血鬼嗰啲咁樣嘅形式去做。咁佢宣佈啲咩咧？就係個 staking 咧就會大概喺3月20號左右啦，就開始 stake。咁你真係預計 staking 開始就派幣啊嘛。咁你起碼都儲翻咁上下幣先可以換 whitelist 啦。咁即係話成件事要可以換 whitelist 咧，都係4月中㗎啦。我預計4月中先開始㗎啦。咁咧 NFT 個 cycle 咁短咧，而家先至係3月頭咧。咁個幾月嘅時間，啲人就未必會咁早埋伏定成件事。咁我就覺得，如果你而家係有資本嘅話咧，反而而家係好時機去埋伏，因為而家冇人去儲貨咧，咁係非常之平嘅，喺0.1呢一個位。咁啊，但係你就預咗要 hold 可能個零月咯，先至開始會有啲變化啦。咁你再落有冇可能咧？都有機會嘅。我諗去到0.07可能都經已盡㗎啦，因為0.07你計埋啲所有 fees 經已係低過嗰個means 嗰個價錢嘅。好，咁但係NFT 都有可能發生嘅，因為個市況問題啦。咁呢個就係第一個 project 我想講啦。好啦 Freelander 我哋都有唔少會員咧係 flip 到啦，賺到錢啦。咁啊，中間再走咗幾轉嘅都大有人在嘅。咁啊，走勢咧都係麻麻地啦，因為而家 NFT 個市況問題啦。咁但係都，我覺得呢個係中期都好有信心，因為好多人去撐呢個 project 去成為藍籌。其實一路 keep 住喺，如果係維持到喺個半1.5啊呢啲位上邊咧，咁你見到之前都走咗幾轉㗎啦，去到2個 Ethereum 又跌翻落嚟，2個 Ethereum 跌翻落嚟，應該衝咗2次㗎啦前後。咁你見到佢嗰個 floor 咧係好多係喺2個 Ethereum 左右開始咧就越嚟越多。咁啊，所以佢上到2個 Ethereum 咧就唔係好困難。咁但係你要衝破呢一啲線咧，去到2.5以上咧，就真係要一啲衝擊啦。可能啲 announcement 啊，或者多人撐啊，咁樣先有機會啦。Twitter followers 咧都係上升得慢嘅。咁你見到佢嘅比例咧，持有一個嘅人有60%啦。咁夾埋2個嘅話咧，total 經已有87% 㗎啦。咁算係一個好好嘅比例啦。即係唔會有幾個 whale 可以抌晒所有嘢，令到個價錢有大嘅波動啦。咁啊，佢擁有 Coolcats 啊、Coolpets 啊、Artbox 啊、Wonderpals 啊咁樣啦。
咁所以呢個我覺得都係中線咯，唔係短期可以爆上，除非有一啲好特定嘅消息啦。第三個咧，呢個就係嗰個 fashion 我所講呢個啦，就係喺呢一度呢個係最少人睇嘅，200幾個，之前個個都超過去㗎啦。咁可能唔係咁吸引啦，時裝嗰邊咁樣。咁但係咧都賺到錢喎。佢個 min price 0.21啦，咁有啲會員抽到 whitelist 又或者係好努力咁樣攞到 whitelist 翻嚟啦。開始嘅時候都好似上過0.4、0.5嘅。我諗都賺到0.1至0.2個 Ethereum 啦。咁都算好唔錯㗎啦，香港而家呢個環境。佢未 review 添嘅，我覺得而家我就唔會喺呢個時候入啦。OK，佢個通常呢啲傳統嘅名牌搞嘅，因為佢有好多名牌，例如 LV 嗰啲有合作㗎嘛。入到呢個市場咧，都係做得麻麻地嘅，即係講 technically 嗰邊。中間會有啲 issues 有啲問題咁樣啦。之前 Gucci 或者再之前其他牌子都有呢啲咁嘅情況出現，即係唔係呢一行做緊嘅人做開咧，係會有啲唔係好順暢。我覺得等佢哋搞多陣先，就唔好而家搞住。雖然佢都唔係多啦，都2000幾個啫，其實。anyways， 第四個咧就係而家好多人講嘅 Deepest 啦。今朝先 review 咗添嘅，我亦都好多會員係賺到錢啦，呢個就非常之恭喜晒佢哋啦。我就 min 咗2個 flip 咗1個，自己 keep 住1個嘅。嗱，你睇呢個圖啦，其實一路咧都升得幾靚啊，係嘛？佢呢啲位咧，通常見到個圖形係咁樣咧，就真係 review 出嚟啦。一 review 開圖咧，就兩邊一齊爆㗎啦。有啲人會賣咗一啲覺得冇咁靚嗰啲，想補錢去換翻新嗰啲啦，又或者 take profit 走人啦。而有啲咧就係買啲貴嘅專係。紅色點嗰啲咧就係 whale 就賣走貨，當然綠色點咧就有 whale 去買貨啦。所以兩邊都有啦。我想講嘅另一個重點咧，就係我覺得係好事嚟嘅，就係呢個圖。average price 上，但係 floor price 落，係咩意思咧？喺呢個位突然間背馳，即係話平均嘅價格上啊嘛，即係話有人買啲貴嘅貨去拉高晒成個平均線啦。即係話啲人長遠如果睇好呢個 project 咧，先至會係買一啲rare 嘅 NFT 嘅，即係買一啲可能係 top 500以內嘅 rarity。而落個 floor 嗰啲咧，就係賣走好多，賣走一啲覺得自己即係覺得自己嗰個唔靚或者係好 common 嗰啲。所以呢個咧係篩走咗一啲人，而係儲多咗一啲中意呢個 project，所以買一啲比較 rare 嘅人嘅。所以我覺得呢個係好事啦。當然成個 trend 都係升緊上去啦。短期係咪再可以而家買咧？我覺得未必。因為咧，其實最多個 floor 係喺0.7咁上下，咁0.7以上咧都開始多啦。0.7至0.8就係呢3條巴啦，49、34、55呢度。OK， 慢慢上咧係有個阻力喺度嘅，你要突破呢一啲 floor 咧就唔係咁快嘅事，除非又係有一啲好好嘅 announcement 做得到啦。Twitter、Discord 啲都冇乜點喐㗎啦。所以覺得呢個都係唔係短期嘅會發生咯。如果佢要爆上去嘅話，我嗰隻就呢度留住啦，諗住。好啦，呢個咧再遠啲噶啦，就係咧，大家如果未知係咩咧，可以睇翻1個月前呢條片啦。Pop Art Cats，咁咧佢係點解突然間有講咧？因為突然間嗰個 volume 咧就高咗，睇呢格啦。volume 上咗250%，喂，算好多㗎啦喎，係嘛？我睇突然間個交易量升咗啦，價錢唔係升咗好多嘅啫，一路都係其實維持喺呢啲位咧，維持咗一段時間。如果 price and volume 呢度咧，佢都升得唔錯啦，個 floor price 係咪？之前曾經落過0.13啦，甚至0.1都試過嘅，不過唔緊要啦。floor price 上翻嚟 ，average price
又高過 floor price，有人開始買啲貴嘢啦。咁咧，但係受制於大概0.3度啦。咁我覺得呢個咧都係唔錯喎。點解突然間會升個 volume 咧？其實呢個項目方咧係做緊好多唔同嘅 marketing 咧，就會見到第一佢最新出咗一個 roadmap 啦。咁啊唔太詳細講啦，有website 啊、online store 啊，跟住會 airdrop 一個luxury suite 啦，即係組合咗一間屋俾你去擺嘢啦。咁嚟緊有 board game， 有 3D avatar 啦，跟住有啲其他嘅 job 啊，跟住有 popcoin 啦，咁啊應該係有幣嘅出現啦。咁下邊咧就開始會有啲 sculptures 啊，跟住有 DAO 啊咁樣。咁佢都做好多 marketing 嘅嘢係咩咧？就係去整一啲 pop art 嘅畫去俾一啲名人嘅。OK，例如呢個係講緊佢嗰啲 video 啦，會嗰個 view 數上升啦，因為佢啲片都真係幾多人睇嘅，過100萬人睇嘅。咁你可以自己撳嚟睇下啦。咁我費事喺度播啲聲會撞啦。咁佢之前又整個俾有 Gary Vee 啊，咁啊有唔少名人咧佢都送啲畫俾佢哋啦，叫做咁啊睇 Twitter 嗰個 tag 佢咧，咁從而就可以引發到更加多嘅 views 啊，更加多嘅 follow 啊咁樣咯。咁所以呢個咧大家可以留意，呢個就係之前呢個佢畫嘅，一個畫家畫嘅。OK， 咁大概呢個 project 就係咁啦。好長啊呢個片。好啦，最尾講一講咧就係呢個 Sunny's Collection。我應該喺YouTube 冇講嘅，我喺 Discord 有講過。咁啊，我都自己min 咗啦。咁喺 Discord 發生咩事咧？就係其實我突然間睇到呢個，咁啊經已係好問水啦，佢就嚟截呢個whitelist 啦。咁就同會員 share 啦，跟住就都有唔少會員咧係趕得切去攞到 whitelist， 跟住就 flip 咗啦。開嘅時候好似係開手0.05，如果冇記錯。咁啊，一開始就0.1左右啦，跟住就我 flip 咗，咁我自己都冇晒啦，賣晒啦。咁啊，後尾跌翻落0.06左右啦。咁到今日咧又上翻0.14喎。咁我哋可以研究下個咩事啦。見到個圖呢度落，跟住突然間呢度上去，呢幾日咧都有一個升勢喺度。見到圖咧都升得急過呢兩日。咁咧，但係而家有價0.14左右啦，咁佢0.2就最多人去放嘅。咁我相信都有機會上到去嘅。咁基於我估計啦基於係一個 news 嘅啫。咁咧就係有人 find out 咗咧，已有一個 NBA 嘅球星 Zion Williamson 係嘛？唔知讀得啱唔啱啦。咁咧佢個 official 嘅 OpenSea account 咧就買咗2隻喎。咁我開頭就估啦，咦會唔會 NBA 因為 NBA 有隊波叫 Phoenix Sun 啊嘛，即係鳳凰城嘅太陽隊嘛。咁呢個係太陽嚟㗎嘛，係咪？咁會唔會係有關係咧？會唔會佢哋嘅球隊都想用啊？成咧？咁我揾翻呢個係咩人啊？咁當然佢真係買咗嘅。咁佢係邊個咧？我哋去翻睇佢就係呢個人啦。跟住我再揾翻咧，其實佢又唔係 Phoenix 個隊嘅喎，佢咧係 New Orleans 個隊嘅喎。咁但係都唔緊要啦。咁總之一個 NBA 嘅球星買咗，咁雖然佢冇用嚟做頭像，咁都經已係一個好嘅 news 啦。咁而其實咧呢一個 collection， 我覺得 review 咗之後咧，你睇翻佢一啲貴啲嘅咧，我覺得都幾靚，都係幾適合做 profile picture。雖然呢啲就最 rare 最貴嗰啲啦。咁但係其實如果係做 profile 咧係好適合啦，我覺得呢個都會有人儲嘅。咁當然呢個冇詳細研究佢個 team 係點樣啦。咁啊，大家有興趣咧就可以去睇下啦。而家嗰個 Flora 係0.14左右啦。咁如果睇翻 Flora 嘅樣係點咧，就係大概呢啲嘢。咦，未住，去翻 Buy Now 先，就係大概呢啲樣啦。咁睇下大家會唔會有興趣啦。我本人就冇持有啦。好啦，以上咧就係
近排一啲介紹咗而又啱啱開售嘅 project 啦。咁啊，仲有好多咧，就係介紹咗未開售，仲係可以攞 whitelist 嘅。咁大家要留意下啦，因為近排我基本上介紹得嗰啲咧，全部都做得好好嘅，即係我諗要攞 whitelist 嗰啲。嗱，咁未攞即係未開售，你仲可以參與攞 whitelist 嘅就係呢個啦 Creepy Club 啦，跟住對 Process 啦 Enero 啦，跟住呢一個 Gangster 啦，但係呢個咧就非常之麻煩啦，入 Discord 都好難入啦。跟住就 Garbage Friends 啦，跟住 I Like You You're Weird 咧就經已會喺2日至3日內咧就會開售啦。咁但係會唔會可以講一次啦？跟住就係 Chill Sloth 啦，咁 Chill Sloth 咧我經已有 whitelist 啦。下邊都Katie's 啦 ，Katie's 咧而家都仲可以入嘅，咁佢最新都 reveal 咗一啲新嘅相，咁我之後再另一條片再講。咁下邊就應該冇啦，咁所以呢6至7個 project 咧，咁大家就可以把握機會啦，因為我介紹呢啲咧，我都覺得係絕對有潛力喺第一日一定會跑上去噶啦，亦都唔會真係非常之困難去攞 whitelist 嘅。除咗呢一個 Gangster 之外，佢仲未公佈點樣攞。好，咁如果覺得呢條片有用咧，就請like 條片啦。咁我哋盡快去到1000人咧，又會有另一個抽獎subscriber 嗰度。咁亦都入去 Discord 多啲同我哋交流啦。